好，咁就黃金週咧嗰個 info 咧就出咗啦，咁就第一張卡就係希特啦，第二張就係呢一個咧界王權悟空啦，係啦，咁就唔好問我有冇石抽啦，我就買咗碗飯嘅，咁就唔知點算係啦，我覺得我食錯嘢嘅，我而家覺得我有少少食物中毒，唔知點算。anyway 啦，咁就呢張卡咧就會4月28號出嘅，咁啊12點鐘 OK，咁就大家記得準時去抽啦，咁可能我到時會如果有券嘅話，我會去抽呢個悟空啦，咁我就唔抽希特啦，咁啊點解咧？就因為其實我入坑嗰陣時候咧，我自己就係玩呢個界王權悟空先嘅，係啦，初屬性嗰隻，咁就玩咗好耐嘅，咁就情有獨鍾嘅。咁就先講下呢一張悟空啊，佢嗰個隊長技能啊，就係第7宇宙啦，同埋呢一個力量全開類別啦，佢值+3啦，咁生命值就200% up 啦，咁就攻防咧就170% up 嘅。咁就如果再包含埋呢一個大會參賽者啊，同埋呢個超 hero 嘅話咧，咁就基本上3圍咧就會再加多50% 嘅。咁呢一張卡嗰個隊長技能咧就可以頂咗張力達嘅，但係力達依然可能會加入隊嘅。咁但係不過就我會拎呢一張卡嚟做隊長嘅，係啦。咁呢一張卡嘅 stat 嚟嘅 ，OK，咁就大家可以見到啊，都中規中矩嘅，我都冇乜太大意見嘅 ，OK 啦，係啦。咁就呢一張卡嗰個被動技能裏邊咧，咁我先講下。咁自己登場嘅時候咧，我方啊除咗自己以外，有2名以上嘅呢個大會參賽者或者你第7宇宙啦 ，which 基本上你係擺落去第7宇宙度㗎，咁基本上一定會發動到佢嗰個登場動畫嘅。咁啊3回合內啊，防禦所有攻擊啦，同埋呢一個。防禦咧就會提升170% 嘅，再追加必殺技嘅，係啦，都 OK 啦。咁呢個基本效果嗰度咧就氣力值+3啊，攻防就200% up 嘅，咁啊高機率發動呢一個回心嘅，同埋呢一個50% 回避敵人嘅攻擊嘅，都某程度上我覺得而家啲卡咧全部都係會一開波就嚟個50%，然之後後面開始加呢啲嘢落去嘅。咁就呢一張卡就可以隨機轉珠嘅，咁啊技珠以外嘅珠咧變成技珠啦 ，OK 嘅都唔差。係啦，真係唔差嘅，咁有轉珠功能嘅卡係好重要嘅喺呢個遊入邊。咁就氣力值12以上面進行攻擊嘅時候咧，呢一張卡攻防就會200% up 嘅。咁就如果自己生命值70% 以上嘅話咧，呢一張卡嘅防禦咧就會100% up 啦。咁如果70% 以下嘅話咧，咁呢一張卡嘅攻擊力咧就會100% up 嘅，係啦。咁就都要睇下，但呢一張卡係界王權悟空嚟噶嘛，咁有界王權嘅嘢嘅時候咧，當你出必殺技咧，你都會減自己血嘅，咁就睇下可唔可以減到得翻70% 以下啦。咁又取得1個或以上嘅技珠嘅時候，呢一張卡攻擊力100% up 嘅，咁就追加必殺技嘅，係啦。咁就基本上呢一張卡咧，頭3回合咧，你就已經係 guarantee 咗你係有3次必殺技嘅，呢張卡係。非常之好，咁就再睇埋佢啦。咁就參加攻擊中我方全體家屬第7宇宙類別嘅時候，which 你真係擺落去第7宇宙度嘅 ，OK。咁就呢一張卡攻擊力做70% up 啦，咁就會心咧就會30% 嘅。咁即係話呢張卡咧係可以打3次，同埋80% 會心嘅每一次係。一定好大力嘅呢一張卡，同埋我覺得好勁嘅呢一張卡，咁就再睇埋落去啦。咁啊，自己或者我方發動咗呢個復活技能之後咧，就有格擋啦，咁就防禦就170% 啦，咁就再追加必殺技啦。某程度上就係佢個登場動畫嚟啦。OK，咁就發動呢一個回心同埋呢個迴避咧，都會20% up 嘅。咁睇下先，我上面呢一張卡係。復活咗之後係有100% 嘅回心，同埋有呢一個70% 嘅迴避，係啦。OK，咁基本上其實如果有70% 嘅迴避嘅話，你可以試下去做一個賭徒，擺佢落去蘇1嘅，係啦。復活咗之後，係啦。OK，我覺得 OK 啦，呢張卡唔錯。咁就佢個回心啦，有3次連擊 guarantee，咁你開路就你開第4次嘅 OK 嘅都。睇下你開到幾多啖，不過呢一張卡其實係技術性咯 ，OK，咁技術性嘅話就冇咗一開波就有10% 連擊呢樣嘢嘅，係啦，咁我覺得差喎，喂，好過思路喎，大哥，即係因為你思路咧，你要留意翻就係話，你發動完復活嗰張思路咧，先至係會某程度上係好似有格擋嗰扎嘢噶嘛，但呢一張卡係基本上佢係一定係有格擋噶嘛，係啊，呢張卡係 OK， 我覺得好正，我中意呢一張卡。咁啊，佢必殺其實係1回合內大幅提升攻防啊，係啦，咁樣再減自己5% 嘅傷害，咁基本上就係佢出場一次嘅話，就自己已經係冇咗呢個15% 生命值嘅，係啦，但係我冇乜所謂呢張卡，係應該係打死人嘅呢張卡係，咁就可以進入呢個預備狀態啦 ，OK，咁就自己登場4回合起啊，就可以發動噶啦，係啦，咁就呢一個
預備狀態咧就會變成而家咁嘅樣啦，係啦。咁佢嗰個基本效果就係氣力值加10啊，咁就攻擊力200% up 嘅。OK no problem。咁就全部轉變成呢個技珠啊，哇！咁就睇埋落去啦。咁就氣力值10以上並進行攻嘅時候咧，呢一張卡咧就會再加多攻擊力159%，即係359%。每取得一粒珠嘅時候，攻擊力同埋呢個會心度10% up。咁其實你而家全部珠都係技珠嘅時候，好似係咪有22粒珠啊？一個場好似係有22粒珠，咁即係再加220嘅攻擊力係。發動攻擊前，咁佢嗰個迴避咧就10%，咁你一定係有100% 迴避同埋呢一個100% 嘅呢個會心，係啦。OK， 咁就即係除非你打嗰啲敵人係唔俾你迴避嘅啫，如果唔係呢一張卡都冇問題。咁就基本上咧就係啦，取得10粒珠以上嘅時候咧就會追加必殺技。喂嗱，其實好鬼屈機啊！呢一張卡係我想講你，因為你呢一張卡睇下先，佢嗰個必殺技係咩樣？必殺技一回合內超大幅提升攻擊並自己造成呢個10% 嘅傷害。咁其實佢係驚自己唔死嘅。OK， 佢係用10%，但係冇乜緊要，因為你前期咧，你發動攻擊前咧，你係有呢個10% 嘅迴避率噶嘛，咁你會拎晒全部珠噶嘛，咁所以基本上你 guarantee 到呢一張卡係可以連續用2次超大幅提升呢個攻擊力，係啦，跟住就未講落去，但我晏啲會講嘅，係啦。跟住咧，如果參加嗰種我方啊被 KO 嘅時候，就會70% 血回復同埋復活啦。OK，咁就完成預備嗰個效果嘅時候咧，就攻力就加到159% 嘅。OK，咁呢一張卡係要俾人打死嘅，係啦，因為咧佢俾人打死咗之後咧，佢就會反擊嘅，以呢個超激烈威力，係啦，好跳口啊！以超激烈威力對呢個參加攻擊中我方角色包含 KO 啦，即係包含自己嘅 KO 嘅目標進行反擊啊。OK， 咁咧其實基本上你係會超大幅提升，即係100%，即係等陣先，你係200% 提升到呢個攻擊力，跟住你再加埋前邊啲豬，其實對面應該死咗噶啦，應該瓜咗噶啦喎。喂 OK 喎，呢一張卡唔掂，真係唔掂，我好中意呢一張卡。咁啊，呢一張卡咧，基本上你就擺落第7宇宙度，其他嘢都唔使睇噶啦，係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就會見到你前期咧呢一紮嘢咧係有啲嘢缺失咗，例如呢一個回心就冇咗30% 啦，咁啊攻擊冇咗70% 嘅，係啦。咁但係不過 OK 啦，呢一張卡真係喂，我要喎，呢一張卡係我要喎，而家係。Oh my god， 係啦，我越睇越中意，因為其實我喺頭前面咧，我以為自己咧係冇咗呢個連擊嘅，但我睇先嗰啲原來你10粒之後你會再有連擊咯。OK，咁你開路嗰度你基本上你都係但係你55%，所以你係擺技能珠落去，你係要擺啲連擊嘅技能珠落去呢一張卡度，係啦，咁就每個 level 就會乘2嘅2%嘅，係啦，咁就如果可以銀珠擺到5嘅話，你都基本上都有10%，你可以搏。睇下可唔可以搏到佢3次，係啦。咁佢預備技嗰個咧時間係幾耐咧？係有呢個冇講喎，冇講佢擺幾耐我自己係啦。咁睇下可以擺幾耐。咁其實基本上，但係我想講，其實基本上呢一張卡係你係唔會驚佢咩嘅，但冇，其實佢登場嗰陣時已經係最勁嘅，因為佢係登場嗰陣時候咧，佢係所有珠咧都變成呢個技珠啊嘛，咁係有佢 advantage 喺度，即係我係唔可能有機會我唔會留佢落去，我有機會我唔會留佢落去第2 round， 或者基本上人哋冇第2 round， 係啦，我中意呢張卡。咁就而家咧就講下啦，咁因為我第一張卡咧就係呢一個界王權悟空啊嘛，係啦。咁就呢兩張卡咧係唔同名嘅 ，OK， 咁所以呢兩張卡係可以拎到啦。咁我俾大家睇下佢哋條拎啦 ，OK， 100% 係拎到啊 ，OK， 係啦，我仲未全部變成拎10 ，OK， 係啦，我都會搞呢樣嘢。咁好啦，咁咧既然有呢一張界王權悟空嘅話咧，咁大家都知啊，一定係會有呢一個超 ECA 界王權悟空，係啦。咁但係不過咧，其實我就差咗個預定嘅，因為我整呢一個 YouTube 嘅時候，呢條片嘅時候咧，其實咧就已經係話咗俾大家知，5月1號大家1點鐘準時啦，佢會超 ECA。Oh my god！
It's my jam。好啦 ，OK， 好啦，咁呢一張卡咧，佢嗰個被動技能嗰度咧就係話咧咩氣力值加2啦，咁啊攻防就259% up 啦，咁就50% 會心嘅呢一張卡。如果你擺第3位嘅話咧，呢一張卡係有40% 減傷啦，同埋呢一個必殺技追加發動嘅 ，OK。咁OK 啦，因為基本上呢一張卡咧，佢嗰個必殺技嗰個效果咧係會疊攻啊 ，OK。咁就我好中意呢一張卡，喂掂。咁啊攻擊時候啊，呢一張卡攻力再加到159% 啦，咁就再睇下自己生命值啦。咁其實大家都知，如果你一擲界王權嘅話，係咁扣自己血嘅話咧，就理論上應該都扣得幾多下喎。係咯，嗰張卡一開波已經扣到自己15%，即係新嗰張界王權唔好啦，咁呢一張卡77% 以下嘅話，呢一張卡就會心咧就會20% up 啦，咁啊攻力就會20% up 嘅。咁啊如果你係生命值係59嘅話咧，係啦59，咁啊呢一張卡咧攻力同埋會心咧再提升呢一個30% 嘅，即係基本上如果你係50血嘅話咧，呢一張卡就有50% 嘅會心同埋呢一個攻擊提升係啦，咁就前邊嗰度高機率就基本上呢張卡係100% 啦，咁就要視乎你生命值有幾低嘅 OK。咁呢一張卡受到攻擊嘅時候，呢一張卡嘅防禦就會159% up 嘅，跟住咧再睇翻啦，睇下你個生命值啦，咁啊77嘅話咧就減傷20，再加埋呢個防禦就20% up 嘅係啦，咁就59嘅話咧都係啦，咁啊30% 嘅呢一個防禦同埋呢個減傷 up 嘅係啦，咁都OK 嘅係啦，呢一張卡咁。喂，唔錯，點，係啦，呢個 battle 開始至到第7回合之內啦 ，OK， 咁就呢一張卡咧就會再加到159%，因為界王權短時間內會提升佢嗰個攻擊噶嘛，喺佢嗰個動畫入邊，咁所以佢會喺呢個7個回合裏邊咧就會加呢個159% 嘅攻擊力啦，同埋必定會發動呢個回心。Oh my god！ 7個回合喎，等下先。如果排第3嘅話，其實我係會隔2個回合之後先翻嚟嘅。但係呢一張卡其實點講好咧？一定係主連㗎呢一張舊嘅 SECA 界王權悟空係啦，一定係主連㗎啦。咁就你可以排佢落去 slot 2、slot 3嘅，但如果你排去 slot 3嘅話，你會有多呢個40% 減傷嘅。咁樣再睇埋生命值嘅話，基本上佢係可以達到90% 減傷嘅，係啦。咁啊睇下你嗰個生命值有幾低嘅啫，基本上係應該冇乜問題嘅。但係不過冇但係不過，基本上佢係冇問題嘅呢張卡係。咁啊嗱翻嚟啦，我哋最中意嘅超係嘅敵人嘅時候咧，我方全體咧。攻防咧就40% up 嘅，咁啊極係嘅對手咧，咁有2回合內我方咁嘅攻防就40% up 嘅，係啦 OK 嘅，掂係啦，咁而今次就係睇敵人係呢一個超係或者係極係啦 ，OK 就有唔同嘅加成啦。咁我想講咧，我就冇整到落條片度嘅，但係我而家要講一講咧，之前張吳雨霏咧其實係真係好掂啊，因為咧而家咧呢張界王權悟空咧好似係打自己，即係打人嘅時候咧自己扣血啊嘛。咁樣再加埋你前面呢一張界王權悟空，其實我自己嗰個血真係有機會俾我自己壓到去77% 以下。咁其實菲利其實可以發揮到佢個作用咯，因為佢77% 係有減傷，然之後又再加大扎嘢係啦。咁就呢一張卡，我覺得我係一定會抽嘅，係啦，一定會抽嘅。係啦，咁啊再加埋呢一張5月1嘅呢一個界王權悟空咧，我就可能真係做一對全悟空嘅第7宇宙都未定，因為其實基本上你前邊咧嗰張呢個悟空咧，佢係有迴避啊嘛，但如果你個敵人係唔俾你迴避嘅時候，就冇意思嘅，咁係啦，咁所以我覺得其實我砌一對成對會迴避嘅悟空係冇問題嘅，呢度係。咁我諗再講下希特啊。咁第2張卡嚟啦 ，OK。咁其實呢張希特其實我自己就冇乜太大嘅感覺，但不過其實呢張希特咧其實都幾勁下嘅 ，OK。咁佢勁嘅地方，我唔知其實直 game 係咪覺得咧啲醜樣嘅角色會特別勁嘅咧 ？Anyway 啦，咁呢一張卡咧就係第6宇宙啦，咁就急速成長啦，同埋高速戰鬥類別啦，咁氣力值加3啦，咁生命值就200% up 嘅，咁樣就攻防咧就170% up 嘅，咁如果大會參賽者或者係呢個超 boss 嘅話咧，3回就50% up 嘅，係啦，呢一張卡咧係有高速戰鬥嘅，係啦，咁其實有好多卡都有高速戰鬥啦，咁例如前邊嗰張界王權悟空都有高速戰鬥啦，咁佢都係大會參賽者啦，所以你係可以用呢一張希特去帶張界王權悟空嘅，係啦，係冇問題嘅。咁呢度就係佢個 stat 啦，咁好似同呢一個界王權悟空就好似差唔幾樣嘅，係啦，但係我都好似冇點樣做過對比，但係好似差唔多樣。
咁好啦，咁啊就再講下呢一個被動技能啦。咁啊自己登場時啊，我方啊隊伍啊除咗自己以外，有2名嘅大會參考者或者係呢個第6宇宙嘅話咧，就有呢個登場動畫啦。咁就6個回合內咧，迴避率就20% up 嘅，咁就防就160% 嘅，咁就必定追加必殺技嘅，係啦。咁就同悟空差唔幾啦。咁就基本效果氣力值加2，攻防200% up，咁就50% 會心，50% 迴避，係啦。咁啊必可追加攻擊且超高機率發動必殺技，爭咗啲，係啦，爭咗啲。係啦，但係不過你有70% 嘅必殺技咯，係咯。咁啊，氣力值12以上並進行攻擊嘅時候咧，呢一張卡咧就會加100% 攻防嘅。每次發動攻擊時候，該回合啊攻擊力就會60% up 啦。每次迴避敵人攻擊嘅時候啊，該回合啊防禦就會60% up 啦。跟住就係迴避率再加6%嘅，係啦。咁就有26% 嘅暫時加落去。咦唔係喎，76%喎。即係一開波嘅時候，你有70% 迴避，然後迴避到嘅話咧，就會變成呢個76%，係啦。咁啊，攻擊中啊，每次發動3次以上必殺技嘅時候啊，係啦，咁就會使攻擊過嘅敵人啊，攻防就30% down 啊。咁啊，該回合最多1次嘅，係啦。咁咁佢 fix 死咗你，唔俾你下降對手下降到0為止喎。因為你打3次以上啊嘛，係咯，咁就淨係發動到1次咁大把咯，係咯。都係30% 攻防都 OK 嘅。咁啊，封鎖攻擊過敵人嘅行動啊，該回合最多1次，係啦。咁啊，使攻擊過嘅敵人行動中斷啊，係啦，該回合最多1次，係啦。咁就都冇問題嘅。咁如果你拎佢嚟做隊長嘅話，你每個回合你擺佢落 slot 1嘅話，你都可以封佢，因為你有70% 迴避啦。其實呢張卡係唔驚嘅。咁啊，除非你打啲封你迴避㗎啦，咁就冇辦法啦，係咪先？攻擊時啊，目標狀態係處於呢個60% 生命值以下，或者係減攻減防氣絕同埋呢一個必殺技無效嘅狀態底下咧，呢張卡攻擊力就會60% up，同埋呢攻擊必中敵人啊，即係唔俾對手迴避嘅，係啦。某程度上，佢同呢一個悟空打嘅時候，佢唔俾悟空迴避係嘛？OK，好有呢個對戰畫面。咁啊，睇下佢個必殺技，佢必殺技其實就我好中意啦。咁啊〜疊攻疊防啊，過 turn 疊攻疊防 OK 嘅呢張卡。咁就呢一張卡其實通常去到呢啲位置嘅時候，我就會諗起嗰個任務噶啦。OK， 大家都知邊個任務噶啦。OK， 有50個 boss 嗰個任務咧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啊有個主動技能嘅係成長啊。咁啊主動技能發動條件咧就係戰鬥中嘅攻擊6次以上啦。OK， 或者係戰鬥中嘅自己成功迴避敵人攻擊力3次或以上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發動啦。就會因為成長而得到呢一個格式嘅產生變化，係啦。咁基本上咧就係會變成咁嘅樣啦。OK， 係啦，佢成長咗。我唔知我笑啲咩，但係我見到個樣好想笑啊，冇意思。Anyway 啦，好啦，搞唔掂。好啦，咁啊，基本上呢一張卡咧，佢嗰個基本效果就係氣力值加3，跟住就攻防就260% up 啦。咁啊70% 會心，70% 迴避。OK， 咁啊追加必殺技啊，必可追加必殺技就係呢一個係啦。咁啊中間嗰行就係必可追加呢一個攻擊，而且呢個超高機率發動必殺技啊，係啦。咁就基本上就其實同前面嗰張卡差唔多啦，都係超高機率啦。咁就70% OK 嘅，係咯，係啦。咁啊攻擊中啊必中敵人嘅，係啦。咁啊使攻擊過嘅敵人啊，咁啊攻防30% down OK 嘅。咁就封鎖攻擊過嘅敵人嘅必殺技，同未成長冇分別。唔係啊，但係佢變晒做呢個基本效果，即係冇晒啲條件咯，但係可以發動晒嘅都 OK 嘅，係啦。咁就氣力值12以上攻擊嘅時候啊，咁就攻防就160% up 啦，咁就令到敵人嘅行動中斷啦，係啦。咁佢就冇話呢一個一回合1次嘅，但OK，我明，因為如果你打嗰條友咧，嗰條友喺後面可能有行動4次嘅話咧，咁你可能有機會打佢3次，跟住就行動中斷3次，我估啦。OK， 如果唔係佢唔會前面嗰個話一回合1次啦。OK， 咁就每次發動攻擊嘅時候，該回合啊攻擊力就會66% up 啦。跟住每次受到攻擊或者迴避敵人攻擊嘅時候咧，該回合咧咁啊防禦就66% up 咗，迴避率就6%嘅，都係76%啦，計埋 OK 嘅。咁就參加攻擊中，我方全體皆屬於呢一個第6宇宙嘅時候咧，就會看穿敵人嘅必殺技 OK 嘅都 OK 嘅，有 scouting。咁啊 scouting 好重要啦，係啦。
咁就有啲人偷雞都係為咗個 scouting 嘅啫，係咯。咁就受到必殺技擊中嘅敵人嘅攻擊時候啦 ，OK， 咁就迴避率再加多16%，咦啦，先76再加16即係幾多？92%，92% 嘅迴避率。哇，邊個咁黑仔啊？如果佢都俾人打嘅話，即係8% 你都中，黐線！唉 ，OK， 咁即係基本上咧，呢一張卡前期咧都係不停係咁迴避敵人咧，然之後咧你就夾硬咧將佢變成呢、一個成長咗嘅希特，係咯，我真係唔知點解會笑，唔好問點解。咁我呢一張卡主動技能咧就係啦，奇經上呢張卡咧就成長咗之後咧就有主動技能嘅，就係生命值66% 以下可以發動啦，或者係呢一個戰鬥第6回合起啦，對面就係得一條友嘅時候咧，咁佢嗰個主動技能咧就係對目標造成呢個夠極傷害啦，並將一名攻擊對象嘅攻擊延後1個回合啦。咁其實呢個效果都好重要啦，呢個效果係啦。唉，希特成長咗。OK， 好，咁就必殺技係啦 ，level 10嘅係啦，咁就係呢個大幅提升攻防嘅係啦，咁就對目標造成呢超絕特大傷害啦，同埋呢一個超高機率令到對面氣絕嘅係啦，咁就係佢嗰個必殺技附帶嗰個效果嚟嘅。咁我都好中意呢一張卡啦。咁希特其實佢嗰個效果都係令到人哋圓暈啊，中斷效果，其實都係為咗去營造翻佢嗰個必殺技閃時咧，即係人哋冇得喐嗰陣時嗰個狀態嚟嘅。咁真係可以還原到動畫入邊嗰啲嘢嘅。呢一張卡係真係還原到，我覺得100裏邊係有98%嘅。咁另外2% 俾佢慢慢進步啦。OK， 係啦，我幾中意呢張卡嘅。咁就呢一張卡其實都唔需要話點講嘅啦，一定係擺喺落第6節奏噶啦。冇辦法啦。咁基本上你前面嗰張界王拳悟空一樣都係擺落去，一個擺第7宇宙，一個擺第6宇宙咯，係咯。咁因為你都係想你全題噶嘛，咁你為咗嗰幾個 buff 嘅話，你都係擺落第6宇宙啦呢張卡。咁就當然啦，咁如果你捨棄咗嘅話，你成隊都可能會再勁啲咁解嘅啫。咁呢一張卡咧就係咁樣嘅，我都冇乜話點樣去細心諗下要擺落邊一隊嗰度嘅，係啦。咁可能超高速啦 ，OK。咁咧我就預定咗啦，我非常之希望咧。呢張卡係可以ECA 嘅，係啦。咁我相信佢會 ECA， 係啦 ，I believe 係啦 ，OK。Anyway 啦，我哋再講重點啦。咁前面將希特咧咁勁咧，同埋加埋咧佢嗰個必殺技嗰個位置咧係可以大幅提升攻防嘅話咧，大家都知我諗咩㗎啦。其實我開頭都會講咗㗎啦。其實我就係諗住擺佢落去呢個古羅里奧隊嘅，係啦。咁古羅里奧隊咧就。其實可以慢慢去疊攻疊防啦，咁前期啲boss 都唔係好勁啦，咁所以如果你打呢一個50 boss 嘅話咧，係非常之好嘅。同埋咧，我之前都會有講過佢嘅，因為呢個高速戰鬥啦，咁所以咧係啦，呢一張卡咧係天衣無縫嘅配合得，我覺得有機會我可以組成隊 UR 隊去打呢個50嘅 boss， 但我覺得點都要加翻2張10週年大獎，唔知，總之就我覺得其實希特其實佢嗰扎嘢咧。有機會，因為佢係令到人哋行動中斷啦。咁你打呢一個最尾50嗰陣時候，即係呢個合體人啊，或者融合人嘅時候咧，你行動中斷咗佢咧，咁有機會可以 survive 到嗰個回合。同埋你因為你每打一嘢，你都係有呢個大幅提升攻防啊嘛。咁所以呢張係勁高攻，我相信到時係啦，應該係可以玩到嘅喺古羅里奧隊嗰度，大家可以。如果抽中嘅話係啦，我就唔覺得自己會抽中，因為我冇石啊嘛，咁我都係買券去玩嘅啫嘛。而家我好後悔抽中碗飯啊嘛，係咯，我唔知點算啊而家。啊 ，anyway 啦，咁就活動方面咧就有呢一個呢個叫咩咧？係啦，認真嘅呢個悟空嘅關卡啦，係啦。咁之前有認真嘅飯啦，咁而家有認真嘅悟空咯，係啦。咁呢個大亂鬥都有嘅，係啦。再加埋呢一個好耐冇出現過嘅呢一個龍珠歷史啦，係啦。咁就覺得今次都可以玩，有龍手，好似有24粒龍石嘅呢度，係啦。咁就關卡10嘅大魔出現啦，係啦。但係不過咧個重點就係咧 Red Zone 咧呢兩個關卡咧又增加新嘅關卡啦，係啦。今次我估應該係咪教皇拳悟空再加呢個進化達咧？好難打啊，媽媽！希望佢哋唔會再俾人哋，即係我係希望佢哋唔會再去禁止我哋迴避呢樣，因為我哋今次嗰個主菜咧係有得迴避噶嘛。咁如果你禁我迴避嘅話，咁我冇得玩嘅。但 anyway 啦，我相信其實將教皇拳悟空翻生咗之後，一定係可以突破到呢個唔俾人迴避呢樣嘢，我相信。
咁好啦，咁就係啦 ，touch wood 先。如果假設我哋抽唔到點算？係啦，咁啊4月26號出啦，咁就上年嘅，咁就今年就4月28嘅。anyway 啦，咁就會係喺呢個 World Celebration 度翻嚟㗎啦，到時就5個月之後啦，咁就希望佢將呢個教皇權悟空擺落去佢第一個鋪度。咁如果佢擺落第一個鋪度嘅話咧，我哋可能真係8月頭就會有㗎啦，係啦，咁就到時就中處中嘅，都唔會話叫大家特登去用龍石去換嘅，應該係中處中啦呢張卡係咯。咁就睇下我哋呢個28號抽唔抽得中啦，係啦。係咯，求神拜佛，我抽中就係悟空得噶啦，我淨係要隻悟空噶咋，咩都唔要噶啦。anyway 啦，好啦，今次呢條片就嚟到呢一度啊，咁就好耐冇再整片啊，咁就今次呢條片就會係可能係呢個4月29號之前嘅最後一條片嚟嘅，咁就4月29號夜晚之後咧，所有嘢就會正常翻噶啦，咁就到時就會再出多啲片嘅。咁大家記得 CLS comment、subscribe、share 啊！我真係好需要你哋嘅 subscribe，係啦，你哋嘅 subscribe 係我最重要嘅動力來源嚟噶。好啦，希望大家記得 subscribe，感謝大家，拜拜。